係嘛？好靚啊！咁又唔係太差喎，落雨係你完全係兩個 feel 喎。老嘢嚟㗎，我後生啊！咁你覺得佢哋有幾後生咧？即係其實佢即係佢自在去，大家誒，始終都係幫人搞啊嘛，係啊，唔係第一次去㗎啦。即係佢上次食呢個飯都幾次都食都話食到喎，幾多年俾人食到。係啊，佢飽食飽到暈啊！但係倒唔犀利㗎你。係咯，佢好勁啊！佢真係佢又唔肥咯又。你睇翻張相啦，肥咗啦，又肥又肥翻啊！睇張佢好似上個咪就我嗰個新頭嘅星期六，我話星期六，跟住佢話唔得啦，嗰禮拜我飛啦嘛，佢兩時爸會唔會可能翻嚟，可能呢幾日翻嚟，做啲花啲佢打風啊，啲翻嚟。我話你幾多個去啊？而家旅遊咯，我覺得點樣講啊？旅行會影真唔影啊？影出嚟又唔滿意嘅，嘥氣又唔影。唔係啊，影咧。我連嗰時我哋去西葡嗰啲我都冇整過。